首先歡迎我哋3級小朋友已經準備好晒啦，為我哋帶嚟精彩嘅舞蹈演出《小花朵》。小朋友今日練習咗好耐啦，希望佢哋每個小朋友都好似一個好靚嘅花花，同埋有燦爛嘅笑容，為經紀人送上滿滿嘅活力。而家有請小朋友一齊表演。係呢一個點咧進行射波啦。哇！小朋友，你哋實在太厲害啦，演得非常之好啊，好 Q 啊！俾啲熱烈的掌聲送俾我哋3級嘅小朋友先，好嘢！咁樣咧，我哋而家請小朋友跟住老師企喺呢度準備，有請 I1 小朋友跟住陳先生企喺呢個位置，係啦。靠住呢邊，小朋友靠住呢邊，好，小朋友靠住呢邊，係啦，靠住。1、2、3，我哋跑3圈入去，跟住停一路再跑翻嚟。呢邊 Alex 係啦，跑翻嚟呢邊。第2次，係。第3次，咁我哋呢度就會。而家我哋有請請坐低先 ，IV 黃先，跟住到 I2 I1 啊 ，very good。世界盃嘅現場演講啊！先排翻一行得唔得？可以過嚟呢邊，俾機會你哋影相。I1 過嚟可以，I1 家長，I1 家長可以落嚟影相，落嚟幫手。I1 嘅過嚟都幫下手先。好啦，睇翻呢個男。要成呢張相成個先。I1 嘅。I3 嘅都幫手拉住個字。好，而家我哋現正開始啦。首先係請家長拉起個好，而家請家長拉起帳幕。Thank you。好，而家我哋準備跑過去，要跑3個圈，同我一齊講，跑3個圈，跑3個圈。OK，預備，1、2、3 ，Go！Go！Go! Okay, go! Oh, 跑翻嚟係 go! Go!
4、3、2、1，停止遊戲。好，而家請家長將彩虹飛放落地下，得冇問題。咁我哋記得啦，第2樣嘅任務咧就係將啲手勢行過去。過到嚟。Jadi ayah ni tu buat dia ya. 過到嚟。慢啲，慢啲，慢啲。咁直覺啊嘛，排隊喺度。Thank you. See you. 過嚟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咧係一個好好玩嘅協作遊戲喎。咁呢度咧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攤位遊戲咧，可以俾你同小朋友一齊咧開心遊戲嘅喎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家長同埋彤彤嗱，I think parents can accompany your children for the game now.
時候啊要小心啊，因為有同學跑緊步啊，你哋行入嚟好容易撞親啊！重複一次啊！行去中場嘅時候啊，人哋跑緊步啊！Ayun pala sila. Baby Shark 嗰下就要即刻放下嚇，將佢準備一，好預備一，好準備要，好音樂大就大啦，喐係咪先？大力啲，係啦。Baby Shark 就放下，係啦。Baby Shark 嘟嘟嘟嘟，身。我哋其他同學注意，1、2年班嘅同學咧留翻喺會場啊，3、4、5、6年班嘅同學，請你哋而家翻埋你嘅座位。好啦，唔好再扮馬騮啦，嗰3個，後面嗰3個做咩扮馬騮爬嚟爬去？落翻嚟。翻去啦就。再講多次，3、4、5、6年班上翻去自己嘅座位坐低先，唔該晒。今次咧請小朋友圍住圈圈轉喎，拉住個彩虹衫圍住圈圈轉，係啦，請佢拉住旁邊我哋轉圈圈咯喎 ，OK？P1、P2 嘅同學仔，P1 往一個方向轉。
係啦，轉呢邊轉，係行啦行啦行啦 ，OK good， 請嘅轉啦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喂，P1P 都來咗。好。幾多年？